我有請司機。多謝大家。香港教區10月18至19號喺旺角麥花臣場館舉行1連2日嘅傳教節音樂報道會。傳教唔係淨係為自己噶嘛，我哋一定要跳出自己嘅個舒適圈啊，個堂區圈。好多人咧都話祈禱唱歌係雙倍嘅祈禱，係咪啊？咁今年咧就特別啲啦，係舉行一個音樂報道會。特別我哋今次嘅主題係願你們平安。就讓我哋喺呢個時候，我哋都去注意，原來耶穌一路都望住我哋。呢2日嘅報道會，無論對象同見證都有少少唔同。第一日係中學生同大專生嘅專場，亦都俾年青人睇到年青人嘅力量啊！只要我哋有咁多年青人喺度咧，其實年青人真係有個不可思議嘅力量。今次嘅活動咧係學校有幫手宣傳，然之後我見到之後係主動去參加嘅，因為我都想可以透過音樂嚟更深入咁了解傳教節，同埋都可以一齊慶祝。嚟嘅目的係慶祝傳教節，然之後透過音樂去了解到天主嘅信仰咯。而第2日係堂區專場。我其實之前邀請佢嚟之前呢，我都不斷祈禱，因為我哋都係讀書時候認識嘅啦，係同學嚟嘅。咁都即係大家都好清楚大家嗰個背景啦。咁佢有佢嘅宗教啦。咁阿飛教友得閒啊，我得閒咁咪嚟聽下咯。今次嘅特色就係我哋邀請教友咧，最少帶1個非教友嚟，即係佢活出呢個福傳嘅使命啊嘛。我哋呢個傳福音工作都唔係我哋嘅，其實係天父嘅。於是咧，我哋傳福音嘅時候，最緊要祈禱，將對方交喺天主嘅手中，咁樣福傳咧先有成果嘅。就因為今次我跟佢嚟咯，咁啊時時我覺得佢個人好好啦，咁佢同我講好多嘢，咁我都好想認識天主啦。設計報道會嘅時候咧，最重要嘅地方應該係放喺見證分享嗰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幾個小組咧，我哋都有諗下點樣可以真係攞啲真實嘅個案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公開咁樣招募。哇個效果好好嘅其實，咁我哋收到，我覺得最少有50個故事，但係其實咧陸陸續續不停咁樣有唔同嘅故事嚟緊。不過我哋就要考慮到咧，今年禧年啦，咁其實教宗咧都會希望我哋咧去關注啲特別需要關注嘅對象。咁所以喺當中嘅故事裏邊咧，我哋就去揾。感謝天主，阿利路亞。譬如青年啦。患病者啦，或者係照顧者啦、基層人士啦，分享佢哋嘅希望故事。大家好，我係 Ivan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浪子回頭呢個比喻？2年前啦，我就患咗個癌症。自從我出咗嚟做嘢，我就冇返到教堂啦。我以為勤力做嘢賺多啲錢，工作上面有啲成就就係成功。而家我病咗啦。如果我聽日就要離開呢個世界，咁呢啲成就對於我嚟講又有啲乜嘢意義呢？我係想藉住呢個病嘅經歷，俾大家一個啟發啦。咁同埋亦都想回饋翻天主對我嘅愛啦同恩賜啦。咁如果唔係呢個傳教節呢，其實我係唔會回顧翻我自己做照顧者所行嘅歷程咯。諗翻起呢幾年呢，真係發生咗好多事。首先，我唔知點解我哋2個會得癌症，我都話1期啊，你仲需4期。但係仲要喺最近呢2年，我哋要負責照顧你阿嫂同埋你侄女。都感謝天主，佢使到我知道，原來佢一直都陪住我。係只不過係我察覺唔到咯。我想做一個創舉，同你身邊嘅人祝個平安好唔好啊？互祝平安，你哋用咩方法好唔好啊？1、2、3，祝你平安。呢個禧年嘅慶祝就好似話接近尾聲，但係呢個希望咧係繼續落去噶嘛，令到你哋平安。有呢個平安，只因為有上主同我哋一齊咯。最大平安就係天主同我哋一齊，仲怕乜嘢？唔使擔心。
咁有天主喺度，我哋就可以有希望，因為佢先至係我哋歷史嘅主宰，我哋嘅未來。